小姐，唔好意思啊，我想問你咧，你識唔識唱歌啊？識嘅。如果咧有一首歌好高音嘅話咧，你願唔願意去挑戰啊？試下咯。我想問咧，你係咪呢度嘅學生？係。你係讀邊科㗎？我讀 Decision Analytics 嘅決策分析，即係 Computer Science 加 Stat。哇，講完我都唔知係咩。But anyway 啦，你叫咩名？我叫小骨子 Tangerine。好，Tangerine，我俾你聽一次，跟住我哋就唱㗎啦喎。可以啊。Are you ready？有個已遭破壞的心，深淵亦不夠硬，靈獄裏下沉，誰亦不能信任。挽救我怕不夠自信心，暫停靈魂火花，想翻身走失引導，無權過問。哇，好似隻雀仔喺樹上面唱歌咁樣，好通透啊個高音！大家覺得佢唱成點呢？記得喺下邊留言同埋參與呢一個人設崩壞嘅高音 challenge 啦！拜拜。